開波。差唔多。呢個真係經驗。點啊？你一路嘅。好多場。你一有停到嘛？打斷咗，即刻攞第二塊出嚟啦。係啊。打斷呢塊即刻轉輕板打。兩個細板打我哋兩個大佬或者少啲喎。唔緊要嘅。唔係我嫌佢，我嫌我自己綁得個 grip 但我又唔忍心拆咗。係咪？唔係啊，我自己包完都我包多咗。你攞翻我呢塊。我估唔到自己毛花晒，呢度都我第一次真係毛花。唔得啦，差唔多。打斷咗呢條，我係穿之後就我俾阿 Sir 穿㗎嘛，好平。100。63線，差唔多63線咁平，我嗰邊63線貴啲少晒。我冇呢啲，我阿 Sir 冇呢啲，得大塊。佢唔會入咁多冇人打嘅線㗎嘛，即係佢自己都打。佢就入80、65、65Ti，跟住63，即係佢入啲多人穿嗰啲咯，66U嗰啲。大鳩，除非你有一個星期打斷。打咗睇。咁係咪佢本身就係冧咁多大佢唔哇！唔係你一發拆標條。佢係冧得滯。越冧越難，即係冧完之後，佢硬化，即係唔擺得耐咯。係咯，即係佢擺到過晒糖，即係跌晒糖咯。可能都打到。跟住啲殺波都係冇乜力。我試下。唔係，我係唔應該跳嘅。我琴日練殺波都係啱啱個位殺。好有力，我唔應該跳，下意識跳冧咗撲殺，未揾到跳殺嘅正確分析。哎呀，打中眼咯，我又可以 cut。我唔跳，唔係我知練到啊。最衰我轉新波衫真係冇喎，睇喎，得一兩條，嗰兩條睇唔關事，今日啲智力唔關事，呢套先係我原本嘅配搭。係啊，熒光黃加灰色。買咗2件波衫，係，唔係嗰日鋪出嚟嗰件。嗰個咁唔係，即係而家呢種天氣着唔啱入，佢索到咁上下會重同埋黐身，同埋
冇咁快乾咯。即係如果我出完汗，跟住我着棉衫，可能我唞嗰陣時候乾唔到，但係我而家我呢啲運動質地已經乾得濕濕白，所以冬天着棉衫冇所謂，夏天唔係啊，咪就係嗰啲運動衫。咁一定係撈㗎啦，純嗰隻就唔好着㗎，就會再重。佢嗰啲應該係有少少棉，因為如果冇，如果絲質就唔好着。你着過先，絲質一出汗就唔舒服㗎啦。傷咗係唔收㗎，我前排出汗都傷咗咪收嘅。而家冇咁痛先跑快跑多啦。兩個都攞細拍打，前驅拍啊嘛。話易啲打到練打前驅，但係其實冇用。冇所謂，我一定擺出嚟，我可以燒音擺出嚟㗎。好啦，唔係咁我不嬲。唔係咁我不嬲都話呢塊拍冇人用㗎啦，佢哋拍出嚟我都話冇人用。即係好耐之前已經講過啦，唔係因為我打過我教練嗰塊，其實有真係咁有用，因為佢哋硬度同埋長度都同正常打爭太遠啦，你打完分分鐘影響你打完打嘅時候。咁我要練打拳嗰度做咩唔攞我自己慢慢嚟分？出頭。